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中原地產嘅 Jenny， 今日為大家介紹嘅係雙寓一個363尺嘅一房單位。咁業主做咗有裝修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同大家睇睇先。呢度咧係個門口啦，呢度有個係類似對講機咁嘅，可以同啲客傾偈嘅。咁呢邊係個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咁佢有兩邊鏡嘅，係啦，睇落去好大啊！同埋咧有足夠嘅收納空間啦，咁可以擺下嘢啊。呢個咧就乾濕兩樣分開咗嘅企缸啦，係啦，全部都好新淨嘅。因為雙寓呢邊樓齡大概都係6年左右嘛。咁呢個客飯廳你睇下，都好時正，同埋業主好貼心啊，做咗上邊都做多張床。咁咧呢度係出邊嘅景觀啦，嗱有啲曬啊。咁呢度又做咗個書台咁啦。咁啊呢度係出邊嘅景觀，都好開揚喎。同埋睇到下邊嘅球場。咁呢度就有個飯台啦，個廚房啦，呢度仲擺咗個電視。呢個廚房。咁有洗衣機啊、雪櫃啊，同埋微波爐都有啊。啲收納空間都好齊，同埋有個電磁爐，好新淨啊！全部係啦，呢個油煙機都係好新淨。咁咧呢度啲收納空間都好齊啦。呢啲全部都係發展商附送嘅裝修嚟嘅。咁我哋睇翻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個業主都好貼心，做晒啲裝修，做埋啲床，睇下。如果唔介意，真係可以拎包入住，自己攞翻啲被鋪就可以住人啦。咁一個衣櫃好大㗎，做到頂嘅。呢度樓底都好高喎，應該由3.15米至3.35米左右啦，我預計。咁啊要睇具體睇翻樓書先知啦，係啦。咁呢度都仲有個3個露台啊。咁咧睇翻咧都好開揚啊，同埋今日天氣好好啊，係啦。好啦，今日為大家介紹係咁多，歡迎大家預約睇樓。